好，我哋今日嘅特別嘉賓啊，蔡岳峰啊，咁啊，蔡岳峰有咩想講咧？係啦，好神奇，因為其實我琴日仲喺成都做緊音樂，因為我製作人喺成都，我坐喺隔離睇佢編曲。今日就有咁多男人望住你係咪？係啊，突然間就緊張，好多靚男人望住我。係咪得？有幾個阿叔，有幾個阿叔望住你。首先我非常感謝 Ronnie 哥啊，佢即係好機緣巧合嘅，佢突然間話：我睇過你視頻，你要唔要試下一齊玩啊？咁樣，咁我就好驚訝，我考慮緊，哇 Mr 揾我玩喎，咁我就唔理啦，飛翻嚟，咁即刻飛翻嚟。Thank you，多謝。其實係睇咗 Ronnie 哥剪你哋嘅切片，然之後我睇得好感動，包括我聽咗 MJ 寫嘅《興旺歲月》啦。我仲睇咗你嗰個 video 入邊，你唱喊咗嘅嗰度，我都跟住喊咗嘅。係，然之後非常之感動啦，即係你哋可以當我係你哋嘅新 fans， 係。都唔係嘅，咁你哋聽過我哋啲歌，跟住入過嚟一齊去參與呢個節目，咁係 more than fans 㗎啦。係整翻段。係整翻段仔。係咯，唱下自己歌。好似你部唱首自己係咯歌。唱自己歌。好，舉手啊！特別環節啊！特別環節啊！即管放肆吧，拿起這荒廢吉他，將筆快掃下，掃低那所有牽掛。只管去愛吧，你可以離家。我聽過，你 send 咗俾我。佢聽我啲 demo 啊。佢 send 咗。OK，好嘅。咁下次就多啲上嚟玩咯喎。係啦，咁期待蔡岳峰再上嚟玩啦，好嘛？OK，好。我諗住去香港揾阿 Ronnie 教我健身。係啊，本來有個環節叫 Ronnie 教大家健身嘅，下次一齊做。然之後我未紋過身嘅，但係如果我想紋身咧，我可能會揾阿 MJ 幫我紋。咁你幾時過嚟澳門揾我咯？食個飯團咯。唔係我知個簽證都可以早啲安排。OK。然之後揾阿湯哥教我打鼓啦。掂啊！好 OK，咁啊，再次多謝 Mr 同埋蔡岳峰。多謝。 OK，Thank you。Thank you。